叫做永漢腸粉，早上9點鐘，惠州龍門永漢鎮。你睇呢度就係永漢嘅街頭。據聞呢條街有700間腸粉，叫做腸粉街。我哋今日嚟食最老呢間，聽講有40年。腸粉即係可以揀幾種餡一齊啊嘛？佢係一條放一種餡，你食幾條咩嗌幾樣都得。呢隻乜嘢蘿蔔乾、酸菜，嗰隻豆角、眉豆沙角、粟米臘腸。最常見嘅、最多人食嘅係點㗎？樣樣都有人食。呢啲係呢個係甜嘅，呢個酸嘅，呢個蘿蔔乾，呢啲口味要自己揀㗎嘛，要咩？點嘅隻酒啊？呢3個俾一隻俾我。5條幾錢啊？5條10蚊2蚊一條嘅。哦。仲有冇食其他有粥有豬雜枸杞湯？要多個豬雜枸杞湯。要唔要加豬紅俾你啊？可以，好。你呢個一邊入去一邊出去啊？你入面有兩個嗌你蒸住啦，推出嚟嘅唔係目前出去嘅。1987年係你家婆做啊？而家咧老人家仲唔做啦？做咯，依家就到你哋呢代咯。可以，我同佢一齊都做20幾年啦。哦，你哋係咪永漢腸粉做得最耐㗎？最早係你哋做啊！你睇個牌都寫住1987年就有咯。早上幾點就開始要準備啊？幾錢啊？你而家做埋宵夜，夜晚都好凍啊！哦，即係等一日都有得食啦。唔係做宵夜，早餐中午11點收檔啊！而家做到11點收檔。哦，太多做地方嘅腸粉咧，冇得咁多餡料嘅。佢有蘿蔔乾啦，有酸菜啦，有豆角啦，有沙角啦，有眉豆啦，鴨腸啦，呢個係永漢腸粉特色嘅餡料。一碗豬雜湯，2碟腸粉。第一次食永漢腸粉，每隻味我都想試下，試下佢辣椒辣唔辣。幾辣下嘅，粟米嘅、眉豆嘅、豆嘅、蘿蔔乾嘅、酸菜嘅，每樣一條。呢種都已經睇到永漢腸粉嘅特色啦，好薄嘅皮。呢個腸粉皮睇起身嚟係比其他地方嘅腸粉要薄好多，而且佢嘅韌性睇落係唔錯嘅喎，好濃好香嘅花生油味。今日呢5條腸粉係好健康嘅腸粉，一丁肉都冇。豬雜枸杞湯，客家人中意加啲胡椒粉，睇落就係好新鮮嘅豬雜。仲問我要唔要加豬紅，睇得到嘅新鮮啊！呢啲就係永漢人嘅早餐，永漢腸粉加粥或者加個湯。呢個聽講係永漢第一家做腸粉嘅，以前係冇永漢腸粉呢個名嘅，就佢哋慢慢做到名氣大之後，就多咗個詞叫做永漢腸粉。再俾條肉腸俾我。係幾錢？啊？2蚊。2蚊，雞蛋就3蚊，肉加蛋就4蚊嘅。哦，一條肉腸，有肉得好食好多，就係咁啦，好薄，跟住咧啲皮韌韌地嘅，韌地嘅。嗱，呢個就創始人，又係姓黃嘅，跟住咧。做咩叫118咧？有冇朋友可以話俾我聽？做咩叫118腸粉？一個早餐食到1個湯，6條腸粉。而家咧，跟住我哋鏡頭就睇呢個永漢嘅街頭。跟住大家嚟到呢度嘅話咧，仲可以去附近嘅蘭昆山泡溫泉。呢個老古董嚟嘅喎。係開檔嗰時到而家咯。40年，差唔多40年啦。80年開始咯，個前身咩？39年。哇！呢啲包漿㗎啦。係啊。